轉場景嗰類咯，係可以做到嘅佢都係啦。但係佢就唔係呢個唔係專長嚟嘅 ，OK 唔係專長嗱generate a video from a prompt 咪即係頭先個 text to video 啦，係啦。另外 make an avatar video from a photo， 即係透過一張相建立一個虛擬人，即係你可以 upload 你呢張相上去，得唔得啊？跟住咧就令到呢張相呢個人咧係第時識講嘢啊，又成咁樣啦。OK， 或者甚至乎可以做到啲手勢嘅動作都得嘅，係啦。好，呢、個就係 AI avatar 啦。咁同呢個有啲咩分別咧？呢、個就完全係 prompt 一個指令，好似一個 text to image 咁樣變成一個卡通嘅虛擬人，係啦。好，另外有 translate video 啊，頭先講啦，即係我拍條片出嚟，我講廣東話，之後佢會變講英文、講日文咁樣。係啦，唔使做咁多次，唔使講咁多次，咁就好啦。呢、個就用 template 啦，跟住就冇啦。呢啲係支持我啲 project 嚟嘅，一陣喺度見到。咁我所以咧就譬如話，我當咧我要做一個 avatar 先啦，係啦，咁我就可以譬如揀 create AI avatar。好，咁你可以空一個 real person 啦，或者整一個啲卡通公仔咁樣。空 real person 即係 upload 自己張相㗎咯喎，得唔得啊？咁但係呢個篤落去嘅時候咧，要有鏡頭，得唔得？有鏡頭或者用手機。不過我依家唔做啦，當然即係要牽涉到自己私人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唔搞呢、個，我就搞翻咧